咁跟住教嘅咧就係雪梨燕窩燉雞咧。咁材料就有剝咗皮嘅新鮮雞1隻啦，大概2斤重到；瘦肉啦1斤重到；雪梨、南北杏、蜜棗、蓮子、少少薑片，同埋處理好嘅 Golden Nest 金燕窩。咁我哋將個雞同埋個豬肉飛水先啦，等陣再次滾翻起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咁飛完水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個肉同埋雞攞翻出嚟。咁其實飛水嘅目的咧，就可以令到肉啊、雞入邊嗰啲血水啊、嗰啲雜質啊可以去除嘅，咁令到燉出嚟嘅湯咧就更加清啲、靚啲。咁所有做老火湯啊、滾湯啊、煲湯啊、燉湯啊，咁都應該做呢個步驟嘅。好啦，咁就可以燉啦。咁我首先咧，準備一個燉盅，咁然之後咧，將飛水嘅雞啦、瘦肉啦、南北杏、蜜棗、薑片、蓮子，咁跟住咧就將啲雪梨，咁就唔要個深嘅，好。好啦，咁我將切好咗嘅雪梨咧擺埋落去，好足料嘅。擺晒啲雪梨落去之後咧，咁為咗縮短嗰個烹調時間咧，咁我倒啲品水落去，咁就可以快啲熱啦。80滿就夠噶啦，千祈唔好太滿啊！咁亦都係啦。用報紙紙封住佢，等佢傳氣啲嘅。咁就可以拎去燉啦。因為個燕窩咧係燉半個鐘頭夠噶啦，咁但係呢個湯咧就要燉3至4個鐘頭嘅，咁所以我要將呢個湯預先燉咗3個鐘頭先，咁然之後先擺個燕窩落去嘅。咁水滾之後咧，先將佢燉3個鐘頭先，咁然之後咧，第一先擺啲燕窩落去嘅。好啦，咁大概3個半鐘頭之後咧，咪就可以打開佢啦。小心啲，好熱嘅喎。然之後咧就掀起佢，我將少個保鮮紙咧攞開佢啦，哇，好香！將多餘嘅油份咧撇走佢，咁因為雖然個雞話去咗皮啫，咁但係咧佢都仲有好多雞油喺度㗎，食咗冇益。香噴噴，好啦，咁我再將頭先處理好嘅燕窩咧，加埋落去，哇！想唔好味都唔得。之後咧，再加翻蓋，
再燉多30分鐘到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啊差唔多啦，咁啊小心打開蓋啦，好熱㗎！哇哦！咁啊再加少少鹽調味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哇！聞到啦，聞噴。咁呢個雪梨燕窩燉雞咧就做好咗啦。哇哦！香噴噴，睇到想食啊！